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可觀仔嘅新聞報道頻道啊！咁本來今日諗住就唔講新聞嘅啦，但係咧又俾我見到一單，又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講嚟之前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先，多謝晒。咁講之前咧，俾大家睇下一條好得意嘅片啊！嗱，呢一條片咧就喺個動物園入邊嘅，咁咧動物園嘅員工咧就餵呢兩隻熊仔咧飲奶奶喎，咁大家睇下係咪好可愛、好趣致咧嚇？咁呢一隻咧就係北海道嗰隻棕熊嘅 BB 嚟嘅。咁好啦，俾咗佢飲奶奶之後就飲得好乖嘅，後來咧就放多另一隻熊仔去隔離一齊飲啦嚇。咁唔使幾耐咧，兩隻咧就開始嚟料啦，就開始打交啦。咁而佢哋打交咧，完全係唔係好點講？唔係你所諗嗰隻嘅，係真係非常之犀利嘅，打得大家可以睇一睇下。你想像唔到咁 cute 嘅嘢咧，可以打到咁樣嘅。同埋你可以睇嗰啲爪咧，已經係開始都幾勁嘅啦嚇。好啦，當佢哋變做大人嘅時候咧，就會變做我以下落嚟講嗰一隻噶啦噃嚇。咁當然啦，唔係相同一隻嚟嘅，不過係同一個種啦。好啦，咁喺北海道咧，25號嘅朝早有一個捕獸籠入邊咧，就捉咗一隻熊喎。而呢隻熊咧，今日新聞賣到好犀利，點解咧？因為係好大隻嘅。而家講緊咧係佢長度有成1.9米啦，係就咁攤喺度嘅長度啫喎，同埋咧係有大約400kg 重嘅，係非常之大隻嘅。咁你講緊佢攤喺度已經係1.9米嚟，如果佢企起身嘅話咧，真係唔講得少噶。咁就連捉到佢嗰啲人啦，都話啦，呢個係真係一個非常之罕見嘅巨大個體啊！呢隻熊係非常之巨大嘅，咁啊，佢哋都覺得非常之驚訝嘅。嗱，咁大家睇到啦，佢唔單止大隻啦，唔單止話幾百 K 咁樣啦，喺個籠入邊咧，你靠近佢咧，佢都係非常之 aggressive 嘅，佢都係想搲人嘅，非常之得人驚嘅。咁好啦，大家如果睇清楚少少嘅，會唔會有少少認得佢咧？嗱，其實之前同大家講咗一條咧，就係有一隻熊咧，好醒目噶喎，識得咧唔入個籠咧，就拎到入邊嗰隻鹿腳出嚟食。而家咧就正懷疑呢一隻就可能係嗰一隻，因為同一個地方啦，同埋當時影到呢隻嘅時候咧，都估計佢差唔多係呢個重量噶啦。咁後來咧，而家係估計咋，不過咧有關方面咧都話呢一隻咧應該就係嗰一隻嚟嘅，咁而家咧都算係捉咗嘅。如果真係嗰一隻嘅話，嗱，咁大家咧都會覺得好奇怪，就係咧，咦，佢應該學識咗唔可以入去個籠入邊噶，點解今次會咁失策俾人捉咗咧？咁其實而家大家都好拗頭嘅，點解咧？可能隻熊自己而家咧都好唔抵嘅，覺得可能真係有嘢佢好想食啦喺入邊，咁啊咁啱就唔覺意俾個籠捉住咗啦。咁因為之前影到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好大力咁樣推跌嗰啲籠隔離已經係有嘢撐住個籠噶啦，但係佢都係可以推得喐嘅，嗰個籠係成300kg嘅，所以捉到佢咧，大家都鬆咗一口氣嘅。好啦，下一單新聞咧就唔係講熊人啦，我哋講下其他嘢啊。就係喺呢個日本嘅足立區啦，前2日發生咗一個非常之嚴重嘅車禍事件啊。我諗好多朋友都應該知噶啦，因為都已經係我諗成個網都講緊噶啦。好啦，就喺呢個11月24號啦嚇，喺呢個東京都嘅足立區嗰度就發生咗一單咧，有個人偷咗架車之後咧就撞傷人嘅事件嘅，咁涉及有11個人死傷嘅。咁而家咧就有2個人係證實死亡噶啦，一個就係81歲嘅男人啦，另一個咧就係28歲嘅菲律賓籍女子嚟嘅。咁事件經過係點啊？哇，呢個都幾大鑊嘅，呢個大家聽一聽啊！佢首先咧開架車啦喺呢個斑馬線嗰度撞到呢個20幾歲嘅女性啦，然之後沿住高速行駛90米左右咧就衝上呢個行人路，繼續行駛大概100米撞到另外4個行人。跟住再翻去車道嗰度咧，再撞多架車，咁最終咧係撞到呢個貨櫃車咧，佢先至識得停低嘅。嗱，咁由第一次撞擊咧，到佢停車咧，係大概有300米左右啦，係全程都冇剎車痕嘅，真係就咁好似保齡球咁樣撞落去嘅。
嗱，咁我哋講一講佢架車係點樣偷翻嚟啊？呢個都幾匪夷所思嘅。原來佢架車咧就喺一個賣車場嗰度啦。咁你知道賣車場有好多嗰啲車泊咗喺度噶嘛？咁啊可能有客嚟，我想試車，咁啊就會開門俾你，同你一齊試，或者俾條匙你去試咁樣噶嘛？係咪？咁咁啱咧，佢有一架車咧，入邊咧係已經有鎖匙嘅，而且係冇鎖嘅。咁佢咧就咁上咗架車，然之後揸咗架車出嚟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嗰架白色車咧就係佢揸出嚟嗰架車啦。咁後來話原來呢個賊咧係嚟睇過車睇過2次噶啦，已經啊。咁佢今次嚟咧係一句說話都冇同到員工講嘅，咁啊就咁樣咧上咗人架車，開咗架車走。咁後來個店員咧就打電話報警啦吓，咁之後警察嚟到咧，就去揾呢架車啦，咁最終梗係揾得到啦。之後咧就後邊跟住呢架車嘅，咁就當然啦，響晒呢個警號啦，同埋猛咁叫佢停車啦，咁佢就冇停到。咁亦都有話咧，可能呢個男人咧見到有警察跟住佢，佢驚咧，所以先至陷入呢個恐慌咧，先至亂咁撞車嘅。嗱，呢個係推斷嚟嘅啫。咁後來咧，大約晏晝1點零鐘左右呢，呢個男人咧最後就劈低咗架車，自己翻咗屋企嘅。咁後來咧，警方咧就喺佢屋企嗰度咧揾到佢嘅。其實點解咁快揾得到咧？因為呢個男人咧之前咪嚟過睇車嘅，佢係有俾到地址個員工嘅，所以咧好快就可以揾到佢住邊度啦。咁俾人拉咗之後，呢個男人嘅口供咧都好奇怪噶，就話咧我唔係偷車，我係想試車啫。跟住咧，又話佢想去呢個神內村嘅山，總之就語無倫次咁樣啦。咁後來就發現啦，原來呢個男人咧係有精神病嘅，咁6年嚟咧都有出入過醫院嘅。咁就話基於呢個責任能力問題咧，咁警視廳啦吓，現階段咧淨係會公布呢一個係一個日本國籍嘅37歲男性。如果被判斷係冇責任能力嘅話咧，可能就起訴唔到喎。咁所以今次警方咧一定要調查得清楚啲啦，因為都涉及2條人命嘅。咁而家喺網上邊咧都大量有呢個討論啦，就話點解唔公開個犯人嘅姓名啊？點解唔公開佢個樣啊？而家死咗人喎咁樣嘅。咁而且咧，之前咧當警方講話呢一個係37歲嘅日本籍男性之前咧，網上面咧有一啲評論啦，就話咧肯定係外國人做嘅，一定係嗰啲過期居留嗰啲外國人做噶啦。咁所以而家咧外國人咧喺日本人眼中咧，其實都形象都係非常之唔係幾好嘅。嗱，一開始我係點解知道呢單新聞咧？我就唔係睇新聞嘅，我唔係睇電視嗰啲嘅，係有位朋友咧，因為我哋朝早就有傾過偈，跟住咧我突然之間就唔見咗人，跟住佢就夜晚問翻我就喂。你冇嘢啊嘛，你唔喺入邊啊嘛，咁我就再望下新聞，原來有單咁嘅嘢，所以我先知，所以我就覺得香港嘅朋友應該係知道噶啦，已經咁樣啦。不過都再可能講詳細少少俾大家聽啦吓。咁同埋尋日咧喺呢個關西機場嗰度咧有一個中國籍嘅男子啦，據說係同佢媽媽一齊去旅行嘅，咁啊唔知點解啦，就喺呢個4樓嗰度咧，即係機場嘅4樓嗰度啦，就跌咗落嚟，咁就過咗身嘅。咁啊仲未有咩好詳細嘅資料啦，到時又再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尋日就出咗一條片啦，就係講呢一個住喺秋田縣嘅一位女性咧，就寫咗一篇文出嚟咧，咁就講其實佢哋講，即係佢哋而家喺嗰邊個情況係點樣，即係如果俾熊襲擊嗰個真實情況係點樣啦，咁大家可以過去睇一睇嘅。咁點解我唔放喺呢個台咧？因為尋日呢個台出咗片啦，咁同埋我呢個台出嗰啲片係比較短嘅，所以我會放長嘅片啦，或者比較知識啲嘅片咧去另一個台嗰邊嘅，咁有興趣朋友都可以過去睇一睇啦。咁我仲有其他台，有興趣朋友都可以訂閱一下。今日講到呢度，就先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